精分系列唇膏嚟㗎，我都好想扮得靚靚出街啊！但係我哋兩個而家得5歲咋，邊度有錢買化妝品嘛？係喎，你喺度等我一陣啦，小智。小美，呢啲係媽媽㗎，我靜雞雞喺媽媽度攞㗎，我哋用呢啲化妝品扮靚啊！我哋咁樣做真係冇問題咩？喺媽媽返嚟之前放返原位咪得咯，係咪？例如就好痛啊！為咗想變靚啲，唯有忍耐一下咯。你哋好嘛？嗨，我哋嚟咗啦！你哋都嚟咗啦！點解會咁樣嘅？小智同肥士睇起嚟好似靚咗好多咁樣喎。唔通係發緊夢？係咪靚咗咧？頭先我哋化過妝嚟啊嘛。喂，點啊？你覺得我點啊？真不愧係小智啦，係咁以化下妝就已經唔同晒成個大美人咁樣啊！你都唔理下我。其實小美你都唔係話唔靚嘅。好多謝你咁樣安慰我。咩話？我就覺得好普通咯。你哋兩個要扮靚啲嘅，就要以全城最靚嘅人物做目標先唔得。最靚嘅人，等小我嚟幫手啦。喂，有兩個想變靚啲嘅5歲細路女啊！係呀，麻煩晒你喎。小二，你打俾邊個啊？係潮流嘅先鋒。希望可以變得靚啲，呢個肯定係所有女仔嘅心願嚟。到底要點樣做先可以變靚啲呢？你哋係咪好想知道啊？但係諗嚟諗去都諗唔到辦法咧。唔使驚，你哋呢班可愛嘅迷途羔羊，當你哋認識咗我之後，就可以放心啦。我係專業嘅美容兼形象顧問，而家就等我呢個叫島子嘅人嚟幫你哋變得閃閃發光，成為絕頂美人啦！佢真係島子小姐嚟呀！島子小姐，你咁忙都嚟幫我哋，真係唔該晒呀！既然係小野你叫到我嚟嘅，冇所謂啦。呢個人咪好似係 One and two， 同山病先生一齊跳舞嗰個人。你記翻起啦，呢個人就係動物橫丁所有少女嘅潮流指標島子香樹小姐。佢叫做島子香樹。島子小姐係動物橫丁所有女仔嘅偶像嚟噶，所有人都會學島子小姐嘅打扮。島子小姐着過嘅服飾通常好快會流行起嚟噶，甚至係佢講嘅一句說話，亦都會成為大家嘅流行用語。所以有人話潮流係由島子小姐創造出嚟嘅。島子小姐係動物橫丁入邊嘅超級大明星嚟噶。島子小姐，山明先生。山明先生，佢係一個超級島子小姐迷。聽講佢仲要求過好多次，希望可以演出島子小姐嘅戲啊！不過到最後梗係俾人拒絕啦。其實我最唔中意啲冇潮流觸覺嘅人嘅，好似山病先生啲咁嘅衣着就真係一啲都唔襯我啦。你講得啱嘅。你兩個點樣啊？係咪真係好想我島子教你點樣扮靚呢？其實都唔使。no，得噶啦，你唔使講咁多噶啦，只要照住我講咁做咧就冇問題噶啦。係。全部都係你噶。係啊，冇錯啊。首先我要教你哋嘅係正確嘅襯衫方法，你哋去揀件中意嘅衫先啦。真係可以啊！你哋隨便揀。哇，呢條裙好靚啊！哇，呢對係好靚啊！小智佢着起乜嘢都係咁可愛嘅。咁好啦，我就揀呢條裙。係咁，我就要呢條裙啦。唔得噶！唔得噶！
噶，點都唔可以揀呢件噶。聽住啊，想扮靚啲咧，就一定要有一顆挑戰嘅心。咩話？要有挑戰嘅心？只要你擁有一顆挑戰平常嘅心，真正嘅潮流先至會出現噶。如果冇呢一種諗法，你長大咗就會經常將以前就好啦呢句說話掛喺嘴邊噶。不過係島子小姐真係好與眾不同啊！乜真係咁咩？等我俾你哋見識下島子襯衫大法。請問 Good， 真係太好啦，冇得彈啦，一定會好受歡迎啫。只要你咁樣喺條街度行，啲人實會眼金金咁望實你哋噶。着成咁唔俾人望自己啊！唔使擔心噶，島子小姐喺動物橫丁呢度係最有品味嘅人啊！係咪真噶？小智你覺得點啊？我覺得都幾有型啊！咁跟住咧就要教你哋乜嘢叫做真正嘅化妝啦。好啊！小智，好大個化妝箱啊！而家開始教你哋正確嘅化妝方法。佢哋就好啦，有機會俾島子小姐幫我哋化妝，真係非常之難得。好緊張啊！唔知小智會比之前靚幾多咧？好啦，馬上開始，眯埋對眼先。啲粉底咧要畫到好似白馬咁，夠均勻同埋幼滑至得噶。跟住到對眼啦，聽住啊，眼睫毛要濃密啲，眼影要有咁鮮艷，得咁鮮艷先夠搶眼嘅。跟住唇膏要突出到嘴唇嘅豐滿感，顏色一定要夠紅潤。不過我係覺得有種怪嘅感覺。個妝化好啦。你兩個個樣真係非常之可愛啊，實係好受歡迎啫。我哋個樣搞成咁，又點會受歡迎啊？無論個妝化成點，小智你都係咁可愛嘅。咁嘅樣邊度可愛喎？小美啊，島子小姐係個好有品味嘅人嚟噶，佢化個妝點會唔受歡迎喎？係啊，佢係相當有品味噶。講得冇錯，你都同意佢嘅講法？而家衫已經襯好晒，個妝亦都化好埋，終於到咗最後一樣啦。我仲有個咩？淨係得外表變靚咗係唔夠噶，如果冇美麗嘅心同埋健康嘅身體，咁就絕對唔可以算得係一個靚女嚟。都係算啦。好啦，咁多位，請你哋跟我一齊做。小儀又要做啦，小美，我哋都做啦。乜你唔想變得靚啲咩？我係想變靚啲，但係唔想變成咁啊。你哋全部人都跟住我做啦。好啦，馬上開始，係1、2、3， 1、2、3，咁樣，咁樣，1、2、3，咁樣，咁樣，1、2、咁樣。呢個肚子體操咧，只要有恒心，每日做2個鐘頭，咁你一定變得好靚噶啦。係，咁樣真係得咩？咁你係咪懷疑我講嘅嘢？我睇到新聞報道話島子小姐你嚟咗呢度，原來係真噶！哎呀，島子小姐啊，今日你一定要接受我對你嘅呢一份心意。好啦，等我哋示範下，1、2、3，1、2、3，哎呀呀呀！1、2、3，哎呀，島子小姐啊！1、2、3，咁樣。哎呀，哎呀，哎呀，哎呀！哎呀，你哋好靚啊！我暈。我係生病。咁快就抵受唔住啦喎！犀利啊！小美，我哋翻嚟啦！我哋帶咗手信翻嚟啊！係爸爸媽媽啊！咁我哋係時候翻去啦。你哋2個要俾心機啊，將來一定可以變得更加靚噶。而家你2個，相信一定好多人中意嘅啫。拜拜啦，拜拜。小智再見啦！佢哋全部都走晒啦。不過今次都玩得幾開心嘛，希望下次再見到島子小姐。係就好啦。要快啲啦，要還翻啲嘢俾媽媽至得噶。爸爸媽媽，你哋翻嚟啦，我嚟打攪你哋呀。媽媽，我頭先攞咗你啲化妝品嚟用啊。你2個喺度搞乜嘢啊？個樣咁嘅。啊，小美啊，你小美啊！